各位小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返嚟中文小賣部。你哋聽咗我哋上星期關於甩牙齒嘅故事未呢？如果未嘅，快啲去聽啦。講開牙齒，我哋今日一齊嚟認識一下一啲關於牙齒嘅小知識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你哋嘅牙齒。我有咩用？我嘅功用呢，就係將啲食物咬碎同磨碎。咁我哋到底有幾多隻牙齒呢？原來大人同小朋友嘅牙齒數目係唔一樣㗎。小朋友嘅呢叫做乳齒，小朋友大概有20隻乳齒。我哋由嬰兒時期呢就會開始出牙，到小學生嘅時期呢就會開始慢慢換牙㗎啦。我哋慢慢長大，乳齒咧就會甩落嚟，換成大人嘅牙齒啦。而大人咧就有28至32隻恆齒啊。恆齒顧名思義咧，即係話佢係永恆噶，甩咗咧就冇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哋有陣時會見到啲老人家年紀開始大，牙齒咧開始慢慢甩落嚟，慢慢甩晒啲牙齒，有啲老人家就要用假牙啦。咁到底點解小朋友會換牙嘅？原來啊，因為小朋友逐漸長大，牙齒生長嘅下巴骨頭咧都會跟住長大嘅喎。咁我哋嘅乳齒大細同數量咧就唔足以應付呢個變化啦，所以咧就會長出同我哋下巴大小相符嘅恆齒。牙齒咧主要分為4種，第一種咧叫做門牙。門牙咧就位於我哋口腔嘅前端，佢又薄又平，可以幫我哋切斷同埋撕裂食物。喺門牙隔離尖尖嘅咧叫做犬齒，佢嘅前端咧比較尖銳，幫我哋咬斷食物。跟住咧就係我哋嘅小臼齒啦。你見到小臼齒咧比較大隻一啲嘅喎，佢嘅表面咧仲會凹凸不平，幫助我哋磨碎食物。喺小臼齒後邊嘅咧就係大臼齒，佢位於我哋口腔嘅深處，強而有力，幫我哋進一步去磨碎食物。除咗頭先所講嘅4種牙齒之外咧，成人仲會生智齒，又稱為智慧齒。18至30歲左右，嘴巴上下嘅深處咧就會再生出4顆智齒。但係咧，有啲人嘅智齒會造成劇痛啊，所以咧就要剝咗佢啦。亦都有啲人係唔會生智齒嘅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道啊？原來牙齒啊係我哋人體中最硬嘅部分啊！覆蓋喺牙齒表面嘅牙油質咧，比骨頭仲要硬啊！係咪好犀利呢？不過牙齒都有個弱點噶。如果我哋唔好好將牙齒刷乾淨嘅話咧，口裏邊嘅細菌就會增生，慢慢咧就會變成蛀牙噶啦。有蛀牙會好痛噶，所以咧各位小朋友記得要早晚刷牙啊，好好愛護我哋嘅牙齒。學完有關牙齒嘅小知識，又嚟到小賣部學堂嘅時間啦。我哋今日一齊嚟認一認個牙字。個牙字咧，我哋可以用隔籬呢幅圖畫去認喎。我哋就可以想象，好似我哋隻手揸住牙刷喺度刷牙。上面嘅一橫同豎節咧，我哋可以將佢想象成我哋嘅口。然後豎鈎咧，我哋就將佢想象成一支牙刷。最後嘅一撇，我哋就將佢想象成一隻手揸住牙刷喺度刷牙。小朋友，我哋再嚟認一認呢個牙字，一橫、豎節、豎鈎，最後係好似隻手仔揸住牙刷嘅一撇。跟住我哋又嚟學一學有牙嘅詞語。小朋友，你哋知唔知呢個係乜嘢啊？係啊，係我哋嘅牙齒。妹妹長出了一顆牙齒。
咁呢個工具又叫咩名呢？佢係牙刷。牙刷。媽媽給我買了一支新牙刷。咁我哋要用牙刷嚟做乜嘢啊？咁就當然係用嚟刷牙啦。刷牙，我每天早晚都會刷牙。刷牙除咗牙刷之外，我哋仲要用另外一樣嘢啊！你哋知唔知係乜嘢呢？啱啦，就係牙膏。牙膏，我們刷牙時要用上牙膏。如果我哋唔勤力刷牙嘅話，細菌喺口裏邊滋生就會有有蛀牙。蛀牙，哥哥有一顆蛀牙，所以吃不下東西。有蛀牙，我哋當然就會覺得牙痛啊！牙痛，姐姐最近牙痛，很不舒服。牙痛有蛀牙，我哋要揾邊個幫手呢？啱啦，就係牙醫。牙醫，我們要定期找牙醫檢查牙齒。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時間又差唔多咯喎，多謝各位小朋友嘅收睇。鍾意我哋中文小賣部嘅話，記得訂閱同讚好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